好唔得啊！你咁樣鄙視我嘅，知點我姜濤，即係你想點啊？你想我解釋完你駁我嘴？我知道你會點駁。咁不如你幫我答啦，你咁叻。好，咪俾個機會你講嘢，你好少講嘢，有智慧啊！花姐咧，其實係用苦良心嘅，因為咧佢想我哋用苦良心啊！真係唔好讀書啦，姜濤真係快啲入行啦喂！用心良，唔好用成語好唔好啫喂？講到俾人笑，咁點啊？你自己講啲嘢俾人笑又怪我哋啊？冇嘢啊嘛，姜濤。Migrants and also mainland people in Hong Kong。哦，即係咩啊？佢喺即係Mainland people，社會服務啊，社會服務幫助好多移民啊。英文唔好唔得啊！你咁樣鄙視我嘅。哇！向你解釋就叫鄙視你。問你攞貼士即係打劫你。